以下節目純屬節目主持與嘉賓之個人意見，與本台立場無關，敬請留意。咁咧，呢一集其實個 case 係幾特別嘅，咁我講少少。點解咧？咁因為之前有好多網友問咧，喂，咁我話打份牛工，咁又冇，又即係話你話要突然之間話做生意要好多錢，咁啊冇，咁我點樣可以轉運咧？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即係開心啲咧？咁樣，因為人工就緊咗噶啦，咁平時啲工作啊程序可能又好鬼悶，又緊咗噶啦，咁我可以點咧？嗱，今集呢個主人翁咧，咁咧就啱啱係呢一個狀態之下，但係大家聽一聽佢嘅個案，知道佢有啲乜嘢唔同嘅改變。咁你想自己叫咩名咧？大家好，我叫阿志啊，新年快樂啊！我見你過咗新年好耐㗎啦，已經係啊，緊要啦，係啊，寫入邊係暴露咗我哋啲時間，點不過算數。喂，點解你個個案 case 係點樣㗎？我冇，本身我係喺一間大公司啦。啊，有幾大啊？好大。都上市市值頭十位㗎啦。哦，OK， 跟住咧。咁做個文職啦。咁就咁就安安穩穩咁樣嘅。係啦。就冇乜，就平時都係做翻啲好正常嘅嘢啦。咁就人工就唔會點樣即係特別加你㗎啦，最多係即係同個通脹爭無，即係加翻通脹咁樣啦。咁同埋個老細撞啱就有啲狂躁嘅。狂躁成點㗎？即係會失驚無神爆泄咁鬧你㗎嘛嗰啲嘢。係咧，或者係有時行過嚟咁樣無啦啦，或者打電話行過嚟就丙㗎啦。OK， 真係唔知咩事。唔知咩事嘅。真係唔知咩事。好燥㗎喎，有時見到。係啊，真係。係啊。分分鐘嗰日冇遮頭都俾人丙。OK， 跟住咁就好灰咯咁啊。係真係好灰，灰到真係爆。係啊，真係想揾下工啊咁樣啦。咁就聽咗你嘅節目啦。咁就揾咗個師傅啦。咁就佢就幫我做咗儀式啦。仲有啲嘢又唔講得嘅，乜嘢唔講，我哋唔講，算啦。大家估，慢慢估，跟住咧。咁樣就開頭就冇乜特別事發生嘅。咁過咗大概個零都我諗3個月到啦。咁就突然之間就加咗個人工。加咗你人工？係啊。但係唔係過年嗰啲嘅。唔係好特別咁加咗人工啦。OK。係啦，咁加個水平都幾高。都幾高嘅。係啦。開心嘅。開心嘅。唔係，即係我話個即係嗰個數字個 number 應該開心嘅。個百分比都開心啦。OK。但係冇話點解嘅。佢話你表現好，見我做得好似比較忙咯，多嘢。OK，唔係，因為之前啲師傅都話，如果你唔好運嗰啲咧，你去斟杯水咧，個老闆見到你，咦，做咩你成日出去斟水，成日偷懶啊？如果你好運嗰下咧，你明明日日出去斟水啊，周圍偷懶，跟住坐低諗住開個電腦睇下嘢先，個老細行過嚟，哇，你好勤力喎！我頭先翻工見到你坐喺度，依家臨收工我見你坐喺度喎，加你人工。唔係，真係講下笑啫，係對應翻阿師傅之前有講過一樣嘢，係啊，係咯，咁同埋話狂躁嗰邊嘅話，咁而家收斂咗，唔係收斂咗，冇對我咁多咯，慢慢咁樣，逐少冇乜咁樣。OK，係咯，就係咁咯。OK，咁其實咧，會唔會開始發覺人生開始有希望？冇咁灰啊，已經冇咁灰先咯，係嘛？冇咁灰，即係好翻啲先咯，好翻啲先啦。同阿上司嘅關係又好啲啦，係嘛？因為如果佢一日唔死，佢都唔會走噶嘛。正常呢個冇咁講，唔好做人死。唔係，即係你死谷嚟噶嘛，已經係嘛？因為尤其你做大公司，你就要投全香港市，即係頭10名嗰啲，即係我已經可以想象到係即係好臃腫啊，好大嗰啲咁嘅嘢。咁你正常每日都係即係每一日嘅工作嘅時間啊，基本上已經定晒噶啦。翻到公司做啲乜嘢，可能斟杯咖啡，跟住做乜，已經定晒喺度噶啦嘛。幾點收工，又唔會話特別啲咩 OT 得好誇張嗰啲，因為唔係私人公司，唔係細公司，係全部大公司嚟噶嘛。係啊，因為之前好多網友都問過我，喂，包包咁。我又係做緊一份咁嘅工咁樣，即係好每一日嘅定晒局噶啦，係啦，我人生已經定晒局噶啦，咁我可以點咧？你叫我轉運，咁唔通要叫我出去再創業啊？我都40-50歲啦，係啊，都做咗呢間公司20幾年啦，即係我唔死嘅，佢唔會炒我嘅，係啦，咁即係諗住退休，諗住過世噶啦，但係我又有少少
即係你明我嗰個心態我明係啦明我又有少少嗰下唔係好甘願咁樣，即係我好安逸，鬱鬱不智咁樣係啦，咁可以點咧？咁樣嗱，咁其實你咁樣你好似你呢個 case 咁，其實聽落開心嘅。係啦，因為我一聽到呢個咁嘅 case，我都戥你開心，因為對上你第一次過嚟嗰時，同埋依家係根本係樣係唔同咗，個氣場都開心咗啦。你咪識讚我靚仔先啦，係嘛？即係咪識讚我靚仔 ？OK 嘅，OK 嘅，係啦。喂，咁咁做嘢嗰度繼續咩啦？繼續唔好偷懶，係繼續做啦，繼續做啦。唔係最緊要同個上司關係好啊。咁樣關係好，就算第日要晉升又好，或者佢年尾幫你寫份report 再加多幾多咁樣都好啲啦，係嘛，係啦，咁感謝師傅啦。係今集我哋個嘉賓好特別嘅，係啊，之前好特別，我唔知之後佢自己講唔講啦。咁喂，你想人哋點稱呼你啊，嘉賓？我想大家叫我做慢吞吞。好，我叫白捋捋。好，白捋捋。係點啊？你慢吞吞，你個 case 係點樣啊？嗱，其實咁嘅，咁我咧本身係做呢個私家偵探呢個行業嘅，係啦。神探係啊，咁咧今年年頭到啦，咁有間老牌偵探社做咗好多年嘅，咁佢又想開間分社啊，咁啊揾我嚟合作啦，咁自己都想試下創業，以前就係打工嘅，一嬲都係打工，未試過創業。好，咁自己想試下，但係又驚未係時候，咁我就蛇龜啦，就走去占卜過嘅自己，咁個結果就係話未係時候，未得住。咁啊自己唔信，即係唔信邪，亦都唔想錯過即係呢個機會。咁於是乎就即係落實咗去做啦。係。咁諗住自己都話晒有個老牌偵探社後台照住，咁應該即係冇死啦咁。但係一開波咧就已經其實有俾人搞嘅。點樣俾人搞法就即係刻意去中傷啊即係詆毀我哋嘅。未有生意啊！最慘就係未有生意，你都可以做啲咁嘅嘢，咁嗰下先離奇咯。咁就，但係咁落去我又覺得唔係辦法喎，咁點算呢？咁啱嗰陣時，有個朋友呢，佢都係同我做同行，但係就早過我開步，就自己開咗一間。係。咁佢人哋開嘅時候呢，開頭都開得好順嘅，人哋即係順到係話，喂，快啲過嚟幫手啊，唔掂啊，即係冇生意。係啊，佢生意真係好好，咁我又唔掂啊，咁我梗係過去幫佢啦，咁。咁我覺得咁唔係辦法喎，咁於是乎呢，有個朋友佢係識得阿洪師傅嘅，咁佢又話，喂，不如你試下揾阿洪師傅過去幫手啦，咁樣。咁我覺得，咦？都好喎，咁開始就自己去揾翻阿洪師傅所有嘅資料嚟睇，咁上翻 YouTube 睇翻，聽翻談期啊，我記得嗰陣時去到第28集㗎啦，哇，有排你追得好緊，係啊，跟住一追晒啦，即係以我覺得自己咁冇耐性嘅人，都可以追，所以我先叫慢吞吞啦，你明唔明？咁追翻晒之後咧，我就自己比較心急，就知道有個網聚嚟緊，咁啊嗱嗱聲報咗名先。係報咗名參加個網聚，見個師傅，跟住再約埋師傅每個星期嗰個。哇！約見洪師傅係約見洪師傅呢個活動，咁啊急不及待咁揾佢幫手。係咁師傅都好好人嘅，咁啊即刻幫咗我啦。咁佢俾咗啲嘢我喎，咁之後我自己本身咧就覺得信心好夠噶啦，因為跟住隔咗2日啫，2日跟住就開始有個客，個單係大生意嚟嘅，大生意嚟嘅，大咁我記得嗰日咧係星期六嚟嘅，係咁佢因為如果傾得成嘅話，咁佢話入數就會係下星期一啦，係咁下星期一咧我聯絡翻佢，喂。阿乜生，你條數係未入嘅咁樣，佢話都係唔搞住啦 ，hold 住先啦咁。咁你知我哋做嗰個行業要查上嚟，查得翻就係原來都係嗰啲洪師傅教嗰啲臀部靈魂搞事，係對家嗰啲人，對家嗰啲人嚟嘅，係啦，係啦嚟試嘢啊咁樣，即係睇下你咩情況咩料咁樣啦。咁於是乎唔緊要，我覺得都。即係要等啦，要養運各樣嘢。咁其實期間咧就照做翻自己一啲份內嘢啦，份內事要做啦。咁
善事嗰啲，其實都要 keep 住做咯。係，因為呢樣嘢其實無論對自己對人哋，即係都係一個我覺得心安理得之餘，你幫到人，其實你自己個心係應該好舒服嘅。呢樣嘢係無可否認嘅。係。咁唔緊要，照等到大概2-3個月咧，咁就開始啲嘢咧就慢慢喐啦。咁我點樣喐法咧？其實由零開始咯，所有嘢由零，跟住1倍、2倍，爆一聲，倍數咁樣爆上去，倍數爆到而家3倍咁樣，啲生意額係可以去到咁樣嘅。哦，係啊。其實咧，想補充翻，其實就有時好多，因為其實都好多網友就好心急，真係好心急。今日請一啲嘢或者做一啲嘢，聽日就好想即刻啊！點解仲未有功效嘅？定係點樣咧？其實好多嘢係時機嘅問題，好多嘢係你急都冇用啊！有時你太急，根本你時機未到，反而可能師傅成日話，可能嚟到仲衰，可能嚟到你倒塌式噼哩啪啦，可能仲衰過之前都唔定。咁其實幾時嚟幾時唔嚟？你個信心夠，你唔好咁心急。師傅自己會有自己幫你嘅打算嘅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咧係一路都唔會，即係亦都唔夠膽催師傅，因為你對師傅，你知洪師傅好叻噶嘛。咁你唔會，如果你對佢信心即係有動搖嘅話，根本你就唔需要揾佢。係，你揾得佢，其實你就知道嗰個人係會幫你嘅。係，喂，衰到好似無國界咁啊，喊咁啊，已經真係喊咁啊，歪嘴啊，條友真係喊到講嘢講到死咁滯，都 OK。即係都 OK，咁你諗下，咁其實佢個信心啊，各方面嘅嘢啊，係啊，都緊要嘅，係啦，最緊要係呢樣嘢啦。咁咩啊？期望你嘅生意再爆，再有啲咩神奇得意嘢又上嚟分享下。